Hi，大家好，我係 Kathy 啦。其實頭先我坐車嘅時候咧，就聽到幾個應該讀緊大學嘅學生啦喺度傾偈啦。咁我聽完佢呢番説話咧，好感觸啊。咁所以我好想借佢哋嚟分享俾大家聽。試完咧，佢哋喺度傾偈嘅過程裏邊咧，其中一個阿 A 咧就喺度講啦。佢話其實我依刻都唔知讀書嚟為乜，因為佢話呢個社會如果我識投資啦，我去賺錢啊，佢仲誇張講，如果識得投資賺到5000萬，我環遊世界咯，乜嘢都唔做添。咁之後佢話如果賺唔到嘅，一係就一鋪過賺啦，一係就一鋪過冇晒啦。但如果我真係冇嘅時候，我就申請破產咯。再者啊，佢話太破產之前咧，佢橫掂都係負資產啊，即係佢覺得冇晒嘅話，人生就係冇價值噶啦。佢咁樣講。咁之後佢就話：咁我就做埋啲犯法嘢先，咁就坐監，坐監仲好，因為負資產啊嘛。佢覺得有得食有得住。哇！我聽完佢呢番説話。佢隔離嗰兩位同學喺度笑啦，即係我覺得佢講呢番説話都唔係話好認真，但係佢呢番説話令到我覺得原來現今社會嘅青年人會咁樣睇呢個世界。佢哋用有冇錢去睇自己有冇價值，有冇錢去睇自己應唔應該做啲乜嘢。我覺得成件事好恐怖啊！點解我會咁講呢？如果大家已經做咗父母，或者已經40歲或以上嘅人，我諗細個嘅時候都富裕啦，因為嗰個年代唔係一個經濟環境話好富裕嘅年代啦，大家都可能有機會捱過嗰陣時嘅青少年。係事實上可能佢哋就會有啲就不滿家庭嘅時候，佢會離家出走啊，或者去做一啲壞事啊，我哋認為嘅壞事啊，或者係個社會認為嘅壞事啦。其實調翻轉，佢哋發生呢啲事嘅時候，其實有冇人喺隔離去協助佢扶持佢哋呢？令到佢哋明白或者睇到究竟乜嘢對佢哋人生先有真正嘅價值呢？我頭先坐車嗰位青年人，我就會覺得究竟佢個社會裏邊有幾多人，或者佢聽咗幾多，或者睇咗幾多，了解幾多，係用錢用物質去衡量佢人生有冇價值啊？人生咧嚟到呢個世界咧，我覺得所謂有冇價值係非常視乎你自己點睇你自己。你讀唔讀得書多，或者揾唔揾到錢呢樣嘢，其實好視乎你自己點睇啫嘛。呢個世界大把人，即係你問有錢人嘅多定係中下層嘅人多啊？一定係中下層嘅人多噶。咁如果用翻佢所講嘅例子，咁中下層嗰啲人咪全部一係就坐監，一係就死晒。其實呢個社會唔係咁睇，呢個世界唔係咁睇咯。所以我好想俾大家知，其實我哋要教育我哋身邊嘅人啦，或者協助身邊嘅人啦，尤其是現今嘅青年人啦，我哋令佢睇清楚究竟佢嘅人生係為啲乜，唔係齋讀書或者讀死書就叫好咯。讀書係學習知識嘅，喺個知識上邊，你喺你嘅人生裏邊運用到嘅係非常好，不論你係做咩工作。所以真係絕對要留意下你身邊嘅人同事究竟教育緊呢個社會呢個世界係啲乜嘢嚟，大家不妨深思一下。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記住 like share 同埋訂閱我啦，拜拜。